就唱爆呢條友仔，呢條唔知咩，呢條友仔佢 sell 嘢都唔知 sell 點樣㗎，我哋睇下先啦。咩事啊嚇？對住個鏡頭細細聲咁講，呢有幾多錢？呢有幾多錢？呢有幾多錢？咩一開始咪咁一開始唔係應該要練習下先再拍咩？依家先嚟拍，最好似睇落仲好似喺床上面咁拍喎。我想點啊個鏡頭？一係將佢攞上嚟咁樣影，你咁樣捉鏡頭好亂，好唔好？小姐，依家咩年代，電風扇都有啦，呢啲咪1蚊都唔要啦，係咪啊？5毫子都唔要啦，呢個係咪啊？仲要帶你拍嘢拍嘢啦，叫埋第二啲人上嚟，你驚人唔識你啊？唔值啦！你1蚊一支，求其邊度拆翻落嚟啫嘛，1蚊。如果你買晒嘅話咧，咁正常嚟講你買晒都係6蚊嘅咁，但係如果你而家買晒的話，3蚊賣俾你，賣晒俾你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逐支買晒都係1蚊啦，但係如果你全部6支買晒嘅就3蚊雞，本來應該6蚊雞，揀得好平佢，一路收2蚊雞。因為你呢啲都已經唔值啦，係咪啊？一仙都買到啦，係咪啊？唔知㗎。如果真係好超級安全，依家試一剪你手指一笨。2蚊雞，呢個好得意嘅小裝飾，唔嬲嘅，都係2蚊嘅。呢個係細嘅啦，後面係 melody 嘅，咁都係10蚊嘅啫。然之後呢個就係揞住耳仔貼廣告啦。嗰個 melody 嗰個嘅買咁貴，仲有點樣拍片呢隻腳上嚟啊？哇！呢個出面3蚊都買到啦，係咪啊？